好，香港最繽紛年度回顧嘅聖誕特別版嚟啊！Hello，唔使唱聖誕歌啦，歌喉唔係幾好，係啦，OK 啦，咁就係啦，好耐，喂，係咯，即係我驚啲聽眾如果真係有聽開嘅話咧，都唔記得我哋咁滯啦。唔係嘅，我哋一路其實如果有去留意過嘅讀者都好啦，咁其實係咯，即係會喺文字上見到我哋啊嘛，聲音上見唔到我哋冇乜所謂嘅，聲音唔會見到咯，聽咯，sorry 啊，我其實佢哋都唔會見到。係嘅，OK 啦，咁冇啊，我哋仲健在就 OK 咯，先係啦。經過呢個零兩個月嘅洗禮，我諗其實係啊，即係當然啦，你話股市上面咧，其實都真係第四季都係咪咧？我自己好似我記得我自己喺 Patreon 10月頭啊，其實好似咧有一個預知嘅感覺，都話唉死啦咁樣啦，咁點知真係又不幸言中咁樣咁，但係其實唔關事嘅，咁 overall 呢一年咧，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咯，即係對自己又好啦，我諗對聽眾啊，對所有好多嘅讀者都好啦，其實呢一年都係一個幾寶貴嘅經驗嚟咯，因為的而且確有好多好意想不到嘅事發生過，其實今年係咪啊？咁所以我哋係啦，即係闊別過幾兩個月啦，就特登試下即係去做呢一個嘅回顧咁樣啦。咁啊，去回顧係啦，即係通常嗰啲2022都財經大事回顧都係再後啲先做噶嘛。咁我哋 front run 下呢一啲嘅電視台啊、電台咁樣啦，我哋先做一個年度回顧先，好冇？咁係啦，即係大家係咯，相信都好多諗法啊，好多 comment 啊啦，對呢一年，咁我哋係咪會用一個時序性嘅形式去試下講下今年發生過啲咩特別嘅大事嘅？好啊，好啊，咁啊就嚟咯，年頭有咩大事啊？哇，年頭我淨係記得一個字啊，真係咯，DeepSeek 係咪啊？冇錯，冇錯。點解發生咗咩事咧？DeepSeek，我有嘢問，喺2025年嘅時候咧，你哋有冇即係喺2025年之前啊，你哋有冇咁依賴類似 ChatGPT 啊之類嗰啲嘅嘢去處理一啲工作啊，又或者解答你自己平時嘅問題？我自己嘅工作同 AI 冇乜關係，我好多都我都係我可能阿龍泉比較熟知我工作，我工作都唔係好 AI 嘅，即係通常都係同人嘅一個交往，一個 network 嘅一個延伸，係咯，咁但係你話即係我見到我周邊嘅朋友係用多咗好多 AI，呢個係係啊，的確係嘅，即係即使我自己都用多咗，即係可以做周圍 search 嘢啊，幫我 consolidate 啲嘢啊，咁樣都用多咗。其實就會通常就揾佢執頭執尾嗰啲咧，或者起碼即係可能起個廊啊，即係當然到最尾就唔會全部靠晒佢啦。係咁但係即係譬如你有啲即係可能想你當 brainstorm 下又好啦，或者有個框架即係 whatever，即係當你乜都冇嘅時候，咁佢都某程度上嚟講，咁即係你唔同意佢嘅嘢都冇所謂嘅。咁但係佢都可以 serve as 一啲少少 guidance 或者 anti guidance 都。我大部分嘅朋友都向你個方向行咯。不過我自己就可能我自己太多嘢諗咧，好多 idea。我通常我就整理完之後叫佢執一執個文法就算。咁我就唔需我就好少依賴佢 brainstorm 我咯。我通常 brainstorm 翻佢。咁仲其實仲好啦。如果真係呢個，因為始終太多嘢想表達啦。我發覺佢嗰啲嘢其實有，即係有時唔係真係咁啱你用嘅。即係我可能咧嘥咗幾個鐘，即係 consult 完佢，跟住咧算咯，我真係。不過有時就小心咯，即係譬如話好飲喎。不過有時就小心，因為我呢啲比較多嘢諗嘅人咧，可能寫完之後叫佢執完咧，如果你冇時間你再睇翻咧，咁你就好危險。我試過俾佢領過幾次嘢，
佢唔知佢改咗你嘅意思嘅，係啦，咁我就有啲嬲咯。有冇鬧啊？DeepSeek 嘅話鬧呢啲仆街，因為我就即係有時就即係可能我趕咧，大家都知道，可能我比較即係多嘢做，咁我趕咧，咁我就冇睇清楚就 send 出個仆街，你改到我篇文咁嘅，因為一改到我啲即係我有時可能講其他我都係咁執嘢咁，都可能俾佢執到唔知係咩都係小心啲用。係啊。咁但係即係我點解會咁樣叫做有一個少少嘅引子咧？係因為我好記得嘅，咁其中一個我澳門嘅朋友啦，即係喺2025年頭咧1月，即係 DeepSeek 都仲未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有即係我去澳門探佢嘅時候咧，就有佢已經有講過係類似一啲 ChatGPT， 又或者甚至乎佢應該都係用緊類似呢一啲嘅。內地嗰一啲嘅 AI 軟件啦，去問我，哇！你有冇聽過類似而家有啲嘅 software 係可以解答到你一啲好根本，即係好 basic 你要知道嘅問題？因為嗰陣時咧，我同佢交流就係交流日本股嘅，好記得。跟住佢就舉咗一個例啦，就係舉咗無良印品呢一隻股票咁樣啦。咁佢就將佢掉咗落去呢一個類似 DeepSeek 嘅東西。咁佢就真係將佢所有嘅財務資料啊，又或者佢近年嗰啲業績咧，好簡單咁 summarize 咗出嚟。跟住佢就嗰陣時咧喺澳門嘅時候，佢已經話啊，呢一啲嘢對我呢一個，即係對我呢一啲想去對一樣嘢有基礎嘅了解咧，其實好有用嘅喎。即係未必話哇，究竟日本股嘟係咩嚟啊？又或者甚至乎咩印度股啊，就即係一啲好對佢好抽象嘅嘢，但係佢只不過需要問一句咧，跟住然之後就可以去解答到佢最基本嘅認知。咁結果咧2月嘅時候咧，就已經就係因為呢個 DeepSeek 呢一樣嘢突然間爆咗出嚟咧，就所有相關嘅股票就突然之間升得好犀利。我先至 record 到啊，原來1個月之前咧，我呢一個嘅朋友已經有咁樣同我講過，而嗰陣時我係完全冇乜留意嘅。咁我自己 personally 我今年係真係因為 DeepSeek 啊，又或者呢一啲嘅嘢再普及啲，再加埋 let's say 就算你喺 Google 去整個 search，佢已經第一個 result 已經係一個 AI，即係 which is 舊年係冇嘅。咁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對我自己係不知不覺間都有一個依賴同埋一個幾深嘅影響喺呢一度嘅，喺今年嚟講。咁我唔知佢未來嘅發展會係點樣啦，但係我覺得2025年嚟講，第一件好大件事影響大家嘅生活，甚至乎影響成個股票市場啦。我覺得呢一個呢一個類似 DeepSeek 啊 AI 呢一啲嘅博咧係真係好顯著咯，即係舊年可能呢樣嘢，可能舊年前年甚至乎再之前都有嘅，但係今年嘅發展係好明顯係快咗好多，我自己覺得，即係突然之間好 tangible 成件事。我覺得即係 sensitive 咗好多咯，即係對於呢個就呢條鏈一間 Google 即係近排少少嘅事嗰啲就即係會比較即係唔係再咁一面倒咯，即係好似可能23或者24年嘅時候，即係當時都有啦，嗰啲 GPT 嗰啲咁，但係即係依家就好似即係開始，即係嗰陣可能會覺得咧，你哇咁都係去獨大㗎啦，咁所以而家真係 sorry 都真係唔係啊，都其他都超車啦，即係你可能喺即係美國嗰堆或者可能中國嗰堆咁，基本上都其實都開始 catch up 㗎啦，或者甚至乎即係超過添啦。係啊，所以未來係咯，未來呢一個界別嘅叫做競賽啊，又或者一個競爭，我諗係咯，都值得期待一下嘅。即係純粹我自己個人覺得佢影響，即係今年係對由年頭呢開始咧，可能我就咁望就好似一啲股票上嘅影響啦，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啦，我都覺得真係。呢一啲類似 ChatGPT 啊，呢啲 AI 嘅嘢咧，對我日常生活又或者對我日常去處理一啲嘅工作上面咧，都真係會有少少依賴。但係咧，都係嗰句大家用呢一樣嘢真係要小心啲啦，因為咧佢真係好似啱啱為人所講咧，有好多嘢都係
俾咗一啲即係會無啦啦誤導你，又或者佢本身都係錯。嗯即係呢樣嘢我喺有時我寫 Patreon 咧，都有時會諗住，偷下懶啦，不如我試下。我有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嘅，就係好似近上個月啊，就係喺即係寫安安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啦。但係因為佢嗰啲嘅股權啊，又或者嗰啲嘅即係嗰啲嘅number of shares 啊，其實係有 A 股同埋 B 股之類嗰啲嘢，但係佢就分到錯晒。跟住我就會問翻佢，喂，阿 Grok 啊，你點啊？呢一樣嘢唔啱嘅喎。跟住佢自己原來話唔好意思，我搞錯咗咁樣咯。以為唔好意思，你冇付費。係啊，我冇付費。係啊，但係佢真係會話我話喂個 number share outstanding 唔係咁嘅喎，咁樣跟住佢再揾我一次，佢就會話唔好意思，我錯咗。我講真嘅，付費版同埋唔付費版係有些少差距。係咯，咁咩嘢嘅咩？仲要喺度係咁鬧佢啊！喺度我 search 過一啲股票之後，佢話依家咧就咁樣呢個價錢嘅，之後我係啦，用個電話開附圖嚟睇啦，之後喺度屌差幾蚊嘅，係咯，唔係咁嘅喎。你問翻佢，佢就會自己糾正翻嚟。sorry，之後以後就話你search 同我 search 多3個 source 睇下你嗰個價錢係咪啱嘅，你先好再同我講。咁我諗有啲可能真係要分，即係可能俾佢做嘅工作咧，就要即係你真係當一個 assistant 咁。即係如果佢呢啲唔掂咧，你邊度自己做啊？即係你如果自己 Google 其實好快嘅啫，咁你一撳係。係啊，但係最弊而家 Google 都係淨係 pop up 啲 AI result 俾你啊嘛，即係你唔係用佢嗰個AI result，即係揾啲落啲咯，揾啲 primary source 嘅嘢。你真係要 verify 下啲嘢咯，同你都係寫 Patreon 啦，跟住你炒 IPO 嗰啲 comparable 咩公司 A 公司 B 嗰啲，其實佢都幾快係會俾到個 result 嚟，因為你即係有晒嗰啲咩成立年份啊，有冇喺邊度上市。但係佢俾嗰啲股票曲係全部都錯咯，你問佢俾 source， 跟住佢就會貼啲嘢，根本完全唔拉更嘅出嚟。佢可以掹咗第二間公司嘅 source 俾你。係啊，所以都係啦。所以all in all，我覺得嗱，今年其中一件好大件嘅財經嘅事情就係，當然係 DeepSeek 帶嚟嘅影響，同埋對我哋自己日常生活嘅影響，再包括股市嘅影響啦。但係嗱，第一即係個人用途上面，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啦。第二就係即係AI 呢一樣嘢，究竟嗰個嘅發展會係點樣咧？其實會有好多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就會有好多嘅變數咯。咁當然你話而家到去at this moment 啦，成個嘅即係成個賽道、成個競賽上面，又或者股市嘅焦點成日都圍繞住呢一樣嘢。咁但係究竟即係甚至乎喺今年第4季都好多人講AI is a bubble 咁樣之類嗰啲咁嘅嘢。咁可能我哋喺之後 Outlook 再略略講下呢一樣嘢啦。咁但係 personally 我覺得佢2025年就真係一個我都可以咁講係一個真 AI 嘅元年嚟嘅，即係咯，即係之後嘅發展就之後再算。但係今年的而且確對我嚟講，我自己都即係我不嬲都成日都話我對啲科技股唔係好 sensitive， 但係今年我都留意多咗好多。咁其實即係講多少少就係呢嚿嘢，即係 DeepSeek 又好 ChatGPT 又好啦，對啲軟件或者對啲 program 啊，其實真係好大影響咯。應該係第4季咪微軟講話咩？而家自己係巔峰時刻，但係又炒咗5000個 program 啊嘛。咁香港有個 friend 就最近都話條 team 又裁員啦，就係佢哋寫好咗一個 AI 嘅 system 啦。咁一嘢又得一半日咁樣咯。咁即係其實即係如果你一樣咁有用嘅嘢可以不斷令你係咁炒人，而對間公司係有用嘅話，咁其實即係你好難話佢完全係 bubble，我自己覺得係啲估值問題比較多。同意呢一樣嘢。咁估值咪一個 bubble，可能估值係呢個之後。咁我可能講得唔好 specific，係有人講係 scam 咯。OK，咪先做個引子先啦。咁除咗 DeepSeek 都仲真係有好多嘢喺2025年發生嘅。1月仲有一樣少少嘅嘢，又唔係少少嘅嘢嘅。
Trump 亦都係今年再成為總統啊嘛。係啊，冇錯啊，正式離任之後佢11月已經選到㗎咯，選到，但係再變成總統。正式離身就係1月。咁你唔會當1月係總統㗎啦，11月就係總統啦。係嘅。咁但係佢成為總統之後咧，咁幾個月之後先真正式發生一件大事嘅喎，仲有冇仲記唔記憶猶新啊？大家，我諗你哋都係咯。好啦，你可能記憶猶新啲。點解嘅？點解咁講嘅？點解咁講？你成日會好多嘢表達㗎。應該最恐怖啦嘛！嗰段時間係有個字眼嘅嗰陣時候咧，就叫佢就宣布一個叫做 Liberation Day，咁就4月2號推出嚟嘅。咁咧就即係佢哋就有個關稅表啦，咁就向全世界咧就實施佢哋認為即係啱嘅關稅啦。咁因為聲稱就係美國咧就係冇對呢啲國家實施關稅嘅。咁但係呢啲國家咧就反而向美國實施關稅，所以佢哋講嘅嘢係叫一個叫對等關稅嘅 concept 嚟嘅，係啦 ，exactly 佢當時就話當時佢話 reciprocal tariff， 係咁上下嘅，咁計嗰啲咩貿易順逆差嗰啲咁，唔知點樣咁啊撈埋都冇人睇得明嘅嗰啲，總之就係有人睇得明嘅，不過係咪咁計咁就即係唔認，即係你係未必認。不過我同意嘅，美國喺戰後咧，的確係finance 緊全世界嘅一啲 activity 咯。咁佢哋要收回我唔覺得係一啲，即係我諗都頂咗好耐。咁佢哋自己國家都好有好多自己內生嘅問題咯。咁你係咪仲要需要去咩整個咩 USA 啊？USA 即係去 finance 一啲咧有錢過你個國家咧，咁我唔知啊，真係係咯，即係呢個全世界向右傾嘅思潮就4月2號打響咗第一戰咯。不過你話即係講開呢個關稅戰，嗰日即係同我一個內地嘅朋友講開，咁佢都唔知原嚟咧。其實日本咧，其實喺戰後咧，其實係俾咗幾萬億，即係中國，即係援助中國嘅。雖然即係中國成日都即係屌小日本啦，或者屌美，但係其實美國同埋呢個日本咧，其實喺戰後咧，其實不斷俾咗好多錢中國嘅。其實係即係你話以一個零息嘅貸款又好乜都好啦，咁但係都係俾咗好多錢大陸咯。咁不過即係頭先講話2022年咧，其實日本咧就停咗噶啦。不過即係美國咧就真係要去到4月2號啦，就真係要等阿 Trump 上咗任之後先出大招啦，係啦。但係日本應該係最早醒覺嗰個國家嚟嘅。但係點解嗰陣時佢會俾呢一啲嘅援助？就係因為戰後咯，戰後你覺得嘅意思定因為唔係佢覺得即係係有少少德國嗰種即係日本咧就。佢好多嘢佢唔承認嘅，佢唔承認即係一啲戰爭嘅責任啦，即係唔同德國，即係德國承認咗好多戰爭嘅啫。但係日本咧，佢雖然話唔承認嗰啲戰爭嘅責任，但係佢個行為咧，其實係承認咗佢俾好多錢中國咯，係。好日本啊呢樣嘢，面子問題係啊。咁去到22年就停晒呢啲嘢啦，係啦，係啦，咁都冇嘅，咁我覺得關稅戰都係每個國家嘅，即係我諗係美國係基於自己嘅考量去實施嘅。咁當其時就即係因為完全係個市場冇遇到一個咁係有預關稅即係關稅呢樣嘢嘅，但係冇遇到一個即係講緊即係幾十 percent 嘅每個國家幾十 percent 嘅一個額度啦。咁之後咧就中國就反制啦。咁你係嗰陣時候見到唔知嗰啲100啊、200啊咁，即係好似當好似係啊，好似叫坐墊，倒台啊，倒台，我幫你。咁佢一講咧，我哋有身家性命財產又跌咗一橛嘅啦，係啊。之後佢又會話 billions of dollars，beautiful tariff。咁係咯，咁不過最後又係好搞笑。
即係搞搞下又大家都褪啦，咁就走咗一個字眼叫咩tackle 啊咩 tackle 係就走咗出嚟啦，就話阿 Trump 係 always chicken out 啦，係結果都係務實少少啊。其實就唔係佢雖然話 chicken out，但係其實佢係我自己覺得佢係冇嘅，即係佢係只係叫咁啊，即係用中國人嘅説話就開天殺價落地還錢啫嘛。咁你係咪高過4月？一定係高過4月啦！黐線，4月之前嗰個額，你基本上係冇收你稅，佢收你10%，佢都好爽啦，係咪先？冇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佢之後都好似一直 keep 住話，我 delay 多唔知幾多個月咁樣去玩㗎嘛。而家都仲褪緊啊！而家同中國好多係褪㗎。係咯。咁美國佢都係有好多嘢都係依賴中國嘅兩個國家，咁其實都係即係用中國人嘅説話，或者咩我中有你，你中有我啦。咁其實真係佢哋講得啱嘅，係真係好難分割嘅。咁你美國係咪可以真係你叫啲肥屍大隻嘅美國佬走去做衫做鞋啊？咁冇可能嘅，其實係冇可能。冇可能。咁我覺得同埋嗰啲需要時間咯。你話高端製造都要時間搬翻去，唔係一個短時間可以做到。即係頭先我即係嚟之前咧，我聽咗些少即係講開即係講即係一啲生產嘅嘢啦。即係其實講中國咧，其實即係好多人想利用中國呢個廉價嘅生產基地啦去生產，但係有啲人咧係做得好好嘅，即係你中國生產 quality 好好，但係有啲人咧就係中國生產就好差，係咯。但係其實關鍵係在於個 QC 咯，即係佢嗰個人就用咗一個例子啦，咁就係嗰個Uniqlo 啦，Uniqlo 咪大部分咪就係大陸生產。係啊 MIC 㗎啦已經。佢做得最好其實 Uniqlo即係就係其實個 QC 咯，個 QC 係做得係完美咯，即係佢知道中國好多嘢連埋，但係如果你唔控制佢咧，佢就會走樣㗎啦。咁佢就係咁咯，係。Okay. 不過嗰個人其實唔係想講 Uniqlo 嘅，佢係想講阿肥佬黎嘅，即係肥佬黎嘅 Uniqlo 嗰個佐丹奴係佐丹奴嗰個係講當其時Uniqlo 去攞咗佢個 idea 去發揚光大嘅。原來係咁啊！真係唔知，呢個真係唔知，真係發揚光大，因為即係嗰個人都有提過嘅，點解？即係個 idea 係阿佐丹，即係阿黎智英嘅佐丹奴，但係佢去到90年代，因為反中反共嘅一啲行為，咁嗰陣時候喺大陸咧就個廠有啲問題咯。咁最尾佢要將啲股權賣咗俾某個家族啦。咁之後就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應該話之前嘅故事冇人知，之後嘅故事先有人知。係啊。明白。咁樣咯。咁之後都冇嘢啦，4月之後就即係當然係雙做啦，咁大家都即係咬毛巾咯，都咬過咗。大家咪喺度咪成日拗咯，拗咗好一大年時間啦。係咯，咁就時序就褪到9月啦，9月就都其實冇乜大事嘅，純粹係頭先即係大家都講開。金咧就終於破咗4000啦，即係呢個係意想不到啦，咁係意料之外嘅事情啦。即係我哋都即係叫做2年前都極度睇好商品呢個 category 嘅一個大宗商品嘅 assets 啦。咁但係嗰陣時候都冇諗過可以咁快咯，而其實係冇乜嘢係。即係你係諗唔明嘅，即係點解佢會係咁短時間會咁衝破咧？因為你講聯儲局其實係縮緊表喎，你講好多國家其實係即係其實個流動性係收緊嘅喎，但係你黃金係依然係不斷咁向上衝咯，去到9月就破4000咯，咁呢個係。的確係，即係我係睇好商品，連我呢啲咁睇好黃金嘅人咧，都覺得係意外嘅事咯。
我係冇諗過嘅，即係雖然寫話黃金4000不是夢咁，但我冇諗係9月咯。係啊，今年喎，係啊係咯，即係以往嗰個商品爬升嘅速度真係冇，即係唔會咯，係基本上係我好似有一日今年某日有睇過，即係都係呢2個月嘅事啦。佢係真係4個 SD 嘅，即係喺統計學上面嘅 outlier， 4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嘅 fluctuation 嚟。即係如果你話誇張要硬要解釋咧，咁其實你可以諗翻當其時咧有幾個大 buyer 啦，咁一個就係中國人啦，中國人就係咁買啦，佢連嗰啲金定咧好細粒嗰啲咧都掃咯。即係中國唔知做乜鬼係咁買金啦。第二樣嘢就係央行咯，央行嗰個力度咧就好強嘅。咁我諗其實其實我哋都大概知4月之後，我諗大家都對美國採取一個唔信任嘅態度。我點知你會唔會下一個就對我即係做好似俄羅斯咁做制裁啊，或者打我主意？咁我不如將啲外匯分散咯。咁但係每個國家之間都係各為鬼胎噶嘛。咁你美國對我唔住啫，咁我點知隔離個國家會對我好咩？咁即係美國都逼越南要脫中啦，係咪先？咁大家都喺度猜度大家。咁央行咁黃金係冇姓名噶嘛，冇話屬於係邊個噶嘛。咁佢咪買金咯。咁就變成一個超強嘅力度咯。即係你話即係頭先我話我唔知咁嘅，即係講笑啫。即係我講最主要就係央行嗰個力度咯，同埋中國人咯。即係中國人唔知做乜鬼，即係今年係特別落力嘅，係就咁就輕易破咗啦。咁而黃金今年都係即係回顧翻，都係長期係奶牛系統一個好重要嘅資產啦。基本上係好似我冇記到係得1-2個月，係咪得1-2個月剝走咗嘅？剝走咗，可能係年中間嘅時候6-7月佢真係換咗 DBA 嘅啫，佢唔係真正脫離嘅，其實係即係換咗另外一個mix 嘅有各種各樣嘅商品嘅一個 ETF 咯。其實佢冇真正脫離個商品嘅，其實係咁係咯。即係都要講下賴人系統，即係唔係話佢有啲咩預測能力，而係即係佢喺一個資產個大宗資產嘅方向上咧，其實好少錯，就要錯咗都好快修正咯。咁係啦。咁頭先話想講下銀啊，冇乜嘢銀，其實都係跟住金就，不過佢有個金銀比例，我哋即係之前喺個台度都講過幾次啦。咁個金銀比例係即係喺歷史上過去100年都跟住一個比例咁發嚟發去嘅。咁其實即係佢只係追翻一啲即係一個去翻個 mean 咯。咁而家都唔係話好過分嘅，其實係咁我都會繼續揸住金銀咯。咁最近跳一跳個時序咯。咁銅咧就最近開始嚟咯。咁之前喺 Patreon 都講過銅咧，其實個重要性越嚟越高咯。咁特別喺即係幾樣嘢啦。你如果你要整 AI，咁你要個底層咧，你個基建咧，你要data center 嘅話咧，你首先咧你要佢個基建做得好啦。基建咧，咁你到都要起好多電線啦、電網啦。咁呢啲咪又係銅咯。咁跟住個 data center 入邊嗰啲即係嗰啲電路板啦。咁你又最主要又係銅嘅。咁Patreon 都有寫過，即係我 call 翻，我都係 call 人哋嘅，即係我收人口水咩？Stanley Druckenmiller 啦，傳奇嘅神級嘅投資者，每年賺30%嘅以前索羅斯嘅神級操盤手啦，佢講過，哇，銅咧係要12年先開發，即係過去因為種種嘅 ESG 乜鬼環保嘅要求咧，令到好多銅咧個礦咧係冇開到，咁佢係你要開個新嘅，由一個係咪用Greenfield 去到 Brownfield 啊，通常啲人講係嘛，即係由冇去到有啦，咁你就要12年咯。
即係你個需求咧就我記得我作咗句話，你需求就按秒計啊，即刻，但係你供給咧就用年計嘅，咁你死未啊？係咪先？咁銅咧我嚟緊即係歐陸我都想講下銅咯，我即係而家就先將個跳上嚟啦，銅我係即係繼續睇好咯。大家有冇咩諗法？同我前排就都即係我喺度上網喺度睇啦，到底銅發生咩事啦？即係有唔同嘅原因，包括你頭先所講嘅嘢啦。咁sorry，另外亦都好似即係我見到有啲銅礦咧，俾某啲國家嘅政府好似即係 hold 住咗啊 ，shut down 咗佢啊 ，nationalize 啊，或者話佢哋有啲。即係總之唔俾佢哋去掘啦咁樣咯，所以就令到有個 demand shortage 喺度。係啊，都我知你講邊樣嘢。咁係咯，種好多林種嘅原因咯，令到嗰個供應係追唔上個需求啦。你另外就係即係打即係 keep 住都個戰爭都冇停啦。咁你啲軍備。你都係要用好多銅㗎嘛，咁呢樣嘢又係一個需求擺喺度咯。係銅好啊，咁我哋都繼續。其實銀一樣嘅銀 data center 都用銀嘅，即係銀升得咁勁咧，其實都係一種 shortage 嚟嘅。其實銀係用咗喺邊度？呢個 data center？下次我查翻出嚟，我突然間諗唔起。但一定係 data center 嚟嘅。佢有佢個工業用途喺度，個工業用途即係佢唔同金咯。金係嘅工業用途係接近係零咁滯，少啲咯，真係，因為佢又冇 reaction，又冇特性，導電又唔 OK，係啦，即係咯，熔點又低，基本上冇乜工業用途㗎啦。如果你用呢一個嘅考量嚟講，係嘅，金好啊，咁啊金突破4000，我哋繼續展望睇下佢去到咩 level 啦，嚟緊其實都遠超4000咗一段時間，可以係咯，不過留翻歐陸講，你會唔會下一篇會講黃金5000不是夢咁樣，跟住然之後又3個月之後又係咯，又3個月之後又無啦啦到咗訂咁，係啊好啊，真係發達啦，真係今次，係冇錯。好，咁啊9月過去啦，咁仲有啲咩嘢要回顧㗎？9月就應該冇乜啦，係嘛？9月過咗啱啱金價嗰個嘅 milestone 啦，即係4000嗰個啦。咁之後除咗你話金銀又或者美股，都仲有啱啱我哋都有講過日本股嘅。咁之後喺冇耐啦，即係可能都係同時間前後啦，係咪日本個政府都嗰個嘅格局有一個好重要嘅轉變？係啦，日本就政壇變天啦。咁原先嘅首相就前首相啦，就係石破茂啦。咁石破茂就係做得好差嘅一個首相啦。即係你係喺各種政策上咧，無論係對華對即係對國內嘅一啲政策都係好差咯。咁特別係移民政策啦，即係勒慶咗好多日本人啦。咁係啊，佢之前係一個好大嘅示威，基本上佢講到咧係要將有幾個city 咧變成一啲即係移民嘅伊斯蘭嘅 city 啊，跟住全國係一個好大規模嘅示威咯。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引爆點嘅係咯，一個引爆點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喺即係一啲關稅戰嘅即係對住阿 Trump 咧，即係係冇一個決定喺度咯。即係佢開頭又話又話乜，但係佢又拖住又話翻到去話又話未諗得掂，又話可能未必係咁嘅。咁其實佢又會勒慶咗美國咯，咁國內其實係想盡早，即係好多做生意嘅即係想你盡早 confirm，即係加就一定係加硬㗎啦。但係因為基於即係
日美嘅關係咧，其實你多都係有個有限數啫，但係佢喺度拖咯，咁令到當其時嘅民眾真係十分之有啲憤怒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通脹咯。咁日本過去嗰年咧，其實個通脹真係好勁啦，即係我哋飲開清酒個米價都唔知加咗幾多啦，好多啦，係好多啦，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租金啦，租金就係另外一個令到石破茂落台咯。當其時咪有幾單嘢係上晒新聞嘅，唔知喺一個唔知咩橋嘅地方啦，咁有個黑龍江嘅一個 buyer 啦，咁佢就買咗成棟落嚟啦，咁佢就想逼走啲租戶。我記得呢個新聞。係啦，就想逼走啲租戶，咁咧但係佢就走去加100% 租金上去。咁誇張？咁有啲唔走嘅咧，佢就故意整停啲 lift。哇！跟住要啲咧90即係70-80歲嗰啲婆婆，好似有個90歲要行樓梯咯。跟住一個電視台咧，咪將佢拍咯。咁啊，有個嗰啲阿婆行樓梯行 N 層喎，整個嗰啲好似日本版東張西望嗰啲去拍佢。田生咁樣咯，哇！真係田生咁日本田生喎，係咯。咁就呢單嘢係觸動到全個日本嗰種對外國投資者，特別係對華人投資者嘅一個反感咯。咁而石破茂就係當其時就係佢要親中啊嘛。咁你要放寬啲中國人去呢個日本旅行啊，又話投資啊，咁即係其實啲人係越嚟越憎自民黨咯。即係可能大家都未必真係比較成日留意。係啊，你係啊，呢一個真係之前未聽過。係啊，知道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觸發點啦。咁石破茂就最冇。即係不久就宣布話自己終於唔做啦，話但係佢聲稱話我唔係之前我唔走咧，唔係戀責傳位，係未有合適嘅人選啫，咁啊係因為我哋嘅自民黨廢啊嘛，咁啊類似係咁解啦。咁跟住就冇耐咁佢個自民黨嘅同僚咧，一個叫做高市早苗，另外一個就叫做小泉進次郎啦，就出嚟選啦。咁就阿高市早苗就即係憑住佢一啲 tactics 啦，咁就攞到最大嘅即係自民黨入邊一個最大嘅派系啦，麻生派系啦嘅支持啦。咁因為麻生派系都係一個極右嘅。都唔係極右嘅即係偏右啦，右至極啦，係啦，冇咁分。OK，佢係麻生太郎啊，真係麻生太郎係偏右。OK，佢都70-80歲噶，但係呢個體系就佢又唔係安倍體系，但係佢係一個比較近安倍體系嘅一個好古舊嘅 faction 咯。咁佢得到呢個黨嘅支持啦，咁佢呢個派系嘅支持啦，咁成功就變天咯。咁但係佢變天之後咧，開頭我都以為即係實掂啦。咁佢做，但係跟住咧佢哋自民黨合作咗，即係好多年嘅聯合，即係搞聯合政府好耐嘅一個政黨咧，叫做咩啊？嗰個叫咩政黨啊？係先，突然間你噏到嘴邊度？有冇個公字？公民黨係啊，咁佢就話宣布退場啦。咁其實我覺得戇鳩，即係我覺得戇鳩，即係我覺得佢一嚟咧，佢就覺得可能高市就唔係佢嗰個即係嗰個親中方向，唔係親中方向嘅，即係係佢嗰堆人咯，佢自己係想係小泉進次郎嗰啲，即係世襲式嘅一啲官二代啦。咁呢個因為高市咧，佢第一佢係一個女人，第二咧佢出身好寒微，佢阿爸係一個工人，佢阿媽係一個警察，佢係一個奈良縣嘅一個好貧苦嘅家庭，即係幾貧苦啦。我可以講下俾大家知，佢最近咧
就公佈咗自己嘅性命財產出嚟。咁咧咧，阿高士咧成副身家得4000萬yen， 4000萬yen都係幾多？200萬港紙，係咁多啦。即係佢有幾清廉啊？我覺得你佢從佢身界已經知道，佢係一個完全唔貪冇包袱嘅一個首相咯。咁我覺得有好嘅就係因為佢從來咧佢唔埋堆，即係如果你有研究高士嘅出身，其實我一直咧其實我寫咗一半，我有同阿京西講我寫永遠寫一半我都寫唔完嘅一個高士嘅一個出身咧就係。高士啊，其實係一個好得意嘅人，佢係一個好早年已經係一個想問鼎首相嘅人。嗰陣時候咧，佢同當其時即係佢嗰陣時候咧就佢應該咁講啦，佢想選嗰個奈良縣嘅一個議員啦。咁佢冇能力㗎，咁你咁後生咁 young，咁佢嗰陣時候就走去揾自民黨嘅一個即係老前輩啦，咁就叫佢入黨。咁啊，佢入黨咧就咁佢就我哋個黨會俾資源你，但係咧冇計。但係佢係一個女性，同埋一個佢同埋佢都幾特別嘅，陣間都可以講下。總之就佢頭嗰1、2次佢係贏唔到嘅。咁跟住咧佢就嬲啦，開始係咯，嬲嘅話會做啲咩咧？佢就我脫離呢個黨，我自己去自選，我自己去選。咁佢都搞咗幾屆咧，佢先掂咯。咁佢掂咗之後咧，佢再翻去自民黨咯。咁其實中間咧，佢做過好多嘢去提升自己嘅知名度。佢嗰陣時又去 join 一個電台啦。咁啊，同而家即係佢當其時叫姐姐嘅一個政治人物啦，即係而家係政治人物啦，一個好出名嘅人就拍檔。佢嗰陣時候咧就即係大家都好似閨蜜咁講夢想啊，講下男朋友啊咁。佢嗰陣時候咧就話：我有一日會我想問鼎首相啊，姐姐咁，即係唔係葉劉啊？唔係冇美腿啊！日本姐講大校花係啊，咁佢就話：黐線啊！呢條女咩？日本首相全部都係男人嚟嘅，你又冇政黨，又冇性得，我就係想做咁啊！咁咧，頭先我咪講到豐富有冇絕交啊？同佢唔係，即係嗰個人認為佢係豐富嘅。其實佢哋一直都係好朋友嘅。之後咧就嗰個人都成咗名嘅，佢個電台個 partner 都成咗名嘅。即係所以我唔知我哋呢個最繽紛嘅 podcast 可能到我哋都就係因為我哋支持高士，所以成咗名，識成名㗎。我唔知㗎，即係有時就係亦做一件事咯。咁當其時佢都唔知㗎，大家都嗰陣時講夢想，即係大家好專注做自己嘅事情。咁之後就各行各路啦。咁高士繼續去做議員啦。咁入翻去自民黨嗰個陣營啦，繼續選啦。咁頭先咪話公民黨退咗場嘅，記唔記得？即係啱啱講。係啊。咁高士去咗邊度咧？去咗一個叫維新會嘅地方。咁咧去到維新會，佢就終於攞到佢個支持啦。咁維新會同佢聯合組成政府啊。咁佢就去多謝呢個維新會啦。維新會係一個右傾右嘅一個政黨咧。咁當其時嗰個電台嘅姐姐咧，就係而家個維新會嘅大佬嚟。跟住佢就喊住：姐姐，我終於得咗，我做咗首相啦！當年嗰個白日夢嘅妹妹啊，好動漫。佢忘記，唔係，但係佢有段片擺咗上去嘅。但係佢忘記咗姐姐嗰陣時係唔信任佢會做到首相嘅話，當然覺得但係都好事嚟。我覺得呢件事都浪漫嘅。係浪漫啊！我諗相信呢件事，我諗香港冇 YouTube 拍過。係啊，浪漫嘅呢一樣嘢係幾得意嘅一個故事。咁但係我覺得高士係絕對係一個超級真性情嘅一個人咯。你見佢由後生嗰時揸電單車翻工啊，佢做咗議員咧，佢都仲係揸電單車翻工。佢嗰啲助手你議員啊，你過嚟議員，你仲揸電單車翻工啊？佢仲有架好型嘅 Toyota 嘅跑車。係啊，所以其實佢係真係好鬼型嗰啲條路。佢係而家都仲係揸住愛車之人嚟嘅，都聽應該就係啦，都聽講過佢係愛車之人，絕對係。同埋玩搖滾啊嘛，係咪啊？係啊，仲要 metal rock 啊，即係仲要係
係啊，重金屬㗎，係啊，真係 heavy metal 㗎，佢係啊，所以佢係咯，跟住佢好似近排有啲訪問都係會 call 翻啲樂隊啊 ，call 翻啲係啊，即係用翻啲嗰啲好樂隊，即係好 heavy metal 嗰啲歌詞啊咁樣。最近佢最犀利唔係呢個，最犀利係嗰個地震 shut up 嗰個啊。巨人係巨人。係啊，佢會 call 呢啲嘢嘅，即係都係一個好重嘅動漫迷啦。咁所以都唔係嘅，我覺得佢佢知道呢件事，我唔知佢有冇睇過啦。但係佢嗰句背後咧就係巨人艾倫代表嘅就係一種極右嘅思潮嚟噶嘛。即係艾倫。咁當其時就話即係佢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進擊的巨人》，即係嗰個島係俾人，即係其實我覺得係有啲暗諷係日本嚟嘅，即係俾人縮到咧，你好似唔敢出去尋求一啲發展啊，咁俾人縮到喺一二邊。咁艾倫就係一個想改變現實嘅人啦，佢將自己嘅比喻成係艾倫咯，我覺得佢個真正嘅意思係。當然艾倫俾人斬咗頭，就仆街。佢睇得好開㗎啦，如果係咁樣咯。所以祝願高士，唔係之前我都記得咧，喺某一集嘅 podcast 都有講過嘅，我都有少少質疑啊，例如。即係日本呢啲咁守舊嘅地方，哇！高市作為第一個女首相，可能佢備受嘅壓力好大。我記得為人有講過嘅話，呢個真係類似有少少 this time is different 嘅一個首相嚟。即係 so far 而家都過咗2-3個月啦，即係佢都就任咗3個月左右。我想再補翻些少嘢。好啊，即係佢係一個即係其實凝聚力好強嘅首相。你見咧小泉咧，即係小泉進次郎咧，即係之前係佢嘅一個競爭對手。係啊。你喺佢最近嘅幾次表現咧，其實即係脫胎換骨。我唔知係阿高市即係佢之前係扮豬食老虎啊，但係點啊？定係高市即係即係教過佢，即係佢做咗而家係防衛大臣。係啊。佢個表現係幾級跳咯，唔係講笑。佢而啲人係覺得咧，佢之前係咪扮傻仔？但係點解扮傻仔而唔做首相咧？佢本身係競爭對手嚟㗎嘛，唔知㗎，就有少少唔明咯，係咯。但係佢個表現係好好，呢個就真嘅。係啦，即係講翻即係佢凝聚咗，即係以前咧我都可以形容下即係俾大家聽，日本嘅內閣咧係死氣沉沉，即係一個咧係冇笑容。你見到高市做完個內閣咧，經常咧係笑住，即係大家都喺度傾下偈啊，即係會俾人影過好多次。佢哋嗰幾個巨頭咧，即係小泉啊，同埋嗰個佢個經濟大臣，我唔記得咗叫咩名，突然間噏到嘴邊。咪形容下氣氛咯，你話係即係佢哋個好融洽咯。我覺得呢個係佢營造咗一個好嘅團隊出嚟，而佢好專注咁做好一件事，就係我要將日本變天咯。我嗰陣喺札幌咪成日因為太凍咧，我成日匿喺酒店嗰度瞓覺同埋睇電視。佢咁啱就係成日喺度開內閣會啊嘛。我都覺得係同我之前睇日本嗰啲嘅呢啲 council meeting 係有少少唔同。真係我好老實講，即係我未必會聽得明日文啦。我只不過係將部翻譯機咧擺咗喺電視下邊個咪嗰度，等佢翻譯俾我聽。係啦，咁我可能佢就瞓晏覺咁之後就自己碌去睇啊。跟住就我覺得係有問有答，但係個氣氛真係相對嚟講同之前嗰個好多嘅 tension 係有唔同。即係我淨係睇咗兩三日佢哋開會。片山。另外就係即係之前阿 Trump 過去日本訪問嗰陣時候，即係佢係可以笑咗，即係可以哇同佢手牽手啊！即係可以咁。你以前安倍都冇咁啦。即係我覺得佢係做到一啲，即係佢係作為一個安倍最強嘅繼承人咧，我覺得佢係可能仲好過安倍添。即係可以做到咁。不過當然安倍幫佢鋪咗路嘅。即係如果
時間可唔可以我講多一個故事俾大家？講可以，即係啲故事嘅嘢，仲有成3-4個字慢慢講。即係相傳咧，就係唔係相傳咧？事實係阿 Trump 咧做第一任首相嗰陣時候咧，其實佢新手好緊張。嗰陣時候阿安倍咧係飛過去專登飛過去美國咧，同佢講話：你唔需要擔心，即係我知道你係一個新手，但係我哋日本咧係作為你最堅強嘅盟友咧，我同埋日本咧係會全力支持你，你放手去做啦。阿 Trump 咧有一段最近對即係上次去日本咧，佢有一段説話，基本上同當其時同阿安倍同阿 Trump 講嘅説話係一模一樣。佢就係同高士話：你放心，我哋你係第一個女首相，我哋日美嘅關係係最好，你放手去做，一樣係咁同佢講翻，係還翻個禮俾佢。呢個就係咯。即係點解好浪漫咧？又係一個好浪漫嘅故事啊！對我嚟講，的確係好浪漫。佢有政治嘅浪漫呢個係嗰段説話喺 YouTube 攞去睇聽到。政治上面嘅浪漫嚟嘅呢樣嘢，唔係好多即係安倍就過身啦，但係佢個精神係繼承咗咯。即係我係一個個人，我係安倍嘅粉絲嚟嘅，我未必係高市嘅粉絲。暫時我只係話佢做得好好，但係即係我覺得即係安倍佢個魅力係好啲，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我唔即係我講多些少我就停啦。我費事呢一集變成講日本啦。都唔係，都而家啱啱呢3個字已經講。即係講日本嘅嘢，我可以講2日，我都可以唔停嘅。其實開俾個咪你嚇，下一次俾個咪你，我哋翻外篇。日本主題篇啦，之後係咯，可以繼續。我頭先講咩？你話講多一個小故事啊嘛，即係有關唔係啱啱就係講下 Trump，跟住講緊安倍，講緊高市嗰個關係。你話可能仲有一個少少嘅番外篇喎，係咪關安倍事啊？係咪關安倍事啊？突然間唔記得，我陣間回想翻先。可以。冇係啦，唔係有嘅話，俾個咪你錄咗佢。我應該寫低嘅，我突然間頭先 on top of my head 心血來潮，係啊，但係 all in all 啦，即係即係我哋講翻個主題啦，即係我哋日本變咗天啦。咁 in general，我哋聽眾都實際嘅，咁因為我知道講咩，好非常好，即刻嚟。即係安倍咧係一個即係我覺得高市我雖然我未必係我最強粉絲啊。但係我覺得高市佢做嘅嘢咧係好過安倍，因為安倍咧就係當其時咧佢個政治環境咧係佢個政治現實咧係殘酷嘅。佢自民黨咧其實本身佢個派系好分裂嘅，其實咁佢為咗凝聚一啲派系咧，佢將所有嘅內閣咧捆綁埋一齊，即係你入邊咧有親華嘅，有親日嘅，即係有偏右嘅。咁你去到即係你揾埋公民黨入嚟，即係其實你個佢要 balance 唔同嘅利益。即係舉個例子，嗰陣時候某個國家嘅棉啦就有事啦，咁日本咧就有堆議員話：我要譴責呢個國家。跟住搞咗一輪之後，最尾嗰個案子好似但係乜都冇做過。就係話咁，但係因為太多你有親華嘅利益喺度，你有所以顯實，即係你 balance 唔到啊，係啊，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人，佢發咗3支箭出嚟，佢成功將即係日本咧財政政策車帶嚟呢一個係即係但係你話好多嘢咧，佢係綁手綁腳，佢做唔到。但係你見高市咧個政府咧，其實好 clean 嘅，你。公民黨就十分之 welcome， 我有辦法，我就憑住我兒時嘅一個好友，我將成個維新會拉咗入嚟，我而家搞掂咗。你所以我頭先話個傻仔，即係其實你喺度其實都無傷大雅啫。你係睇死佢組合唔到聯合政府，但係而家佢做到出嚟啦，咁你咪即係拆咯。你公民黨而家有失業啦，係啊，GG 係啊，真係 GG 啊，係啊。係咯，咁即係我覺得佢即係而佢咧係冇話即係要 balance 某啲
方嘅利益。你見佢對某個國家嘅態度好強硬嘅喎，佢話我唔收回喎，我唔收回咯咁啊。唔係都係一樣啦。我諗佢嘅即係日本好 typical 嘅 act。佢一定唔會無啦咁收，唔係其實係唔可能嘅事啦。但係佢可能會做一啲嘢啦。我課師可能佢之後都會做一啲嘢，叫做即係個態度上有行為上就叫做收回咗，但係佢言語上一定唔會講收回呢樣嘢咯。但係大家就鬥嘴硬，但係對我嚟講就有少少嚟即係嚟將出。即係小朋友打交咁樣，暫時就咁但係我呢樣嘢我自己係樂觀嘅，因為係咯，即係有時我覺得國家上面嗰個 status， 又或者佢自己嗰個嘅政府而家都係一個好明顯我自己覺得咧，日本係比較強勢嘅一方嚟嘅，即係喺近排個經濟嘅層面啦，又或者所有發展上面，咁大家都係即係利字當頭嘅。我自己覺得 at the end， 咁我自己又唔係話太悲觀嘅呢一樣嘢，即係中日嗰方面。我自己覺得就高市應該唔會 back off 啦。係咯。你中國未有？你即係如果有興致，你咪唔好用嗰啲咩光刻膠咯，你咪唔好用Sony 嘅 sensor 咯。係啊，好多樽頸位都喺日本嗰度啊嘛，即係有咁你咪唔好用咯。你講即係你制裁就制裁鬼滅，屌你老母真係，即係奇撚怪啊嘛。係啊，你有種咁咪制裁Sony 嘅 CMOS 咯，你咪制裁光月化學嘅光刻膠咯。應該係做俾自己人睇嘅。係咯，又制裁個鬼滅嘅。不過我哋偉大嘅祖國人身體好誠實。係啦，呢個就係啦，自己判斷下將來嘅發展會係點樣啦。係咯，係啦，就我又日本講到呢度啦，係咯，費事即係變咗成集都講日本，即係講日本嘅話題，我可以即係可以講。不過其實我覺得日本都重要嘅，即係佢佔我哋今集 podcast 嘅一個重要嘅席位，我覺得無可厚非咯，係咪先？係咯，所以又唔使話覺得好。我哋之後仲有嘢講嘅，唔係係當然係，或者下次我整個日本專題咯，係。好啊！我哋未來都可能會有呢啲專題咧。係啦，11、2月咧就去到11、2月啦，咁聯儲局嗰邊就即係美國就話。即係阿 Trump 嘅政府就話想撤換呢個聯儲局主席啦，咁阿 Jay Powell 可能冇失業，佢係退休定失業啊？其實唔知喎。嗰個咪圖咧，係佢喺度係咁揾個 printer 喺度嘔錢嗰個圖咧，終於要換樣啦。咁似我一個中學同我掠談嗰個嘢。即係而家嚟緊嗰兩個都係暫時就喺度佢鬥夾咯。冇錯。係啊，即係，但係唔知我就係有時覺得係咪真可以咁夾咁鬆咧？係咯，但係佢連阿 Powell 佢都已經係 QE 咁咯，啱啱嗰個 speech 已經係咪叫做間接 QE 咧？你即刻。未知 QE，因為佢買短債唔係買長債，即係 Okay. 我可以咁講，即係有啲人就佢話QE 又其實唔係完全係 QE，佢係一個抗表行為，但係佢抗表以前嘅真正嘅 QE 係你買長債咯，佢呢次係買短債啊。咁我覺得係有些少唔同，買短債可能係解決一啲流動性嘅一啲問題咯，因為最近流動性係的確係緊嘅呢個，即係點解啊？唔知啊，係咯，點解我未諗到呢個點解叫做流動性緊？我唔知呢樣嘢。你睇過啲乜鬼？佢咪有嗰啲咩 Ripple 啊？嗰啲其實咁啦，但係就至於背後原因，我都冇參詳。你知我都唔係，我而家都冇乜點。都唔係好
唉，呢啲 macro 重唔重要我都唔知重要嘅，因為我睇唔到啊。我唔知啦，我唔係啊，我係睇唔到，因為我覺得係數據佢好多數據都 delay 咗一段時間啊嘛。因為都關門咗個零兩個月嘅。係。咁我諗明年可能都會有機會減多3次息咯。咁但係應該可能係好盡㗎啦。如果你話而家暫時見到佢係做短債，如果你話換咗之後係做翻些少長債，咁我覺得對個市真係有啲影響。而家暫時覺得若淨係買短債嘅話，我覺得即係對個資本市場嘅影響未必話超級大嘅，同埋個額度係400億啫嘛，又唔係話即係超大，係咪先？就係咁咯。咁我可能明年我哋睇下邊個做到咯，同埋做唔做到都係一個問題，因為阿 Trump 只係 nominate 啫，你要過兩會嘅，都要做係咯，係要過兩會嘅，因為而家共和黨都好多叛徒嘅，因為最近好多嗰啲州政府咪輸到，即係共和黨輸到阿媽都贏唔到嘅，就係因為共和黨都好多叛徒喺度嘅，其實都個個都好多人想阿 Trump 死嘅。好，咁我哋就睇下，就放長雙眼睇下咯，邊個會做到？但係其實嗰兩個叫咩名我都唔知。喂，有個 M 字頭係嘛 ？M 字頭唔係咩？ELL 嗰啲，唉是但啦，都係佢一日未選到，一日都唔知係邊個嚟噶嘛。唔係，到時再先講。有呢一樣嘢嘅，但係都仲係嗰個嘅，呢兩位嘅機率都係一路發上發落嘅，即係之前唔知 Trump 係 Kelvin Harris 啦，即係另外一個係嗰個叫咩？兩個都係 Kelvin，一個 Harris 一個 Wash。哦。一個就係 Head of your National Economic Council， 另一個就係 Harris 就係夾嘅，另外一個就係其實Harris 係Harris 係夾嘅，另外一個就應該就比較英咯，但係佢而家為咗得到咁，佢梗係乜都話夾咗先啦，乜都話 OK 啊。另一個就係阿 Trump 點名嗰個，話佢係 top choice 啊嘛。阿 Wash 係 top choice，唔係 Harris 咩？睇下先。大熱應該係 Harris 喎。係啊，睇下先。不過下年即係咁點講都好啦，下年我諗美國再繼續減息落去，嗰機率都高啦，係咪？我諗會減多2至3次咯，係咯。但係你又減咗好多，我覺得又應該未必會。但係而家呢一個嘅市場 price in 咗未咧？你覺得？即係覺得會唔會係？唔係應該係咁講啦。我純粹好 curious 啫。即係因為你知我不嬲都嗰個側重嘅重點都唔係美國嗰個息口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因為我又唔係對so call 嗰啲美國嗰啲科技啊，又或者好撚重債嗰啲嘢有好大嘅 sensitivity。債不嬲對我嚟講，我都係不嬲 I get fucking rid of it 咁樣噶嘛。咁但係又咁講即係有關呢啲嘅息率，可能真係對個股市會有一啲嘅，即係會有一啲嘅影響，又或者有一啲嘅點講咧？即係係咯，即係有一啲嘅呢一樣嘅影響。咁減息減得多與否，係咪真係對來年嘅股市係好重要咧？即係對你嚟講，可能對例如對維來年嘅對。來年嘅美股啊，係啊，又或者整體全球，即係始終美國嗰個息率都可能，即係嗰個走向都可能會，可能會嘅，係啊。我自己就因為自己就投亞洲多嘅，而家係咯，
如果美國減，即係 let's say 如果真係減3次咧，再減多75，咁對香港都有幫助嘅。OK， 明。好啊。不過我自己覺得就應該即係好難加得太多，咁啊即係減得太多，減得太多，可能係會俾個intention 俾阿 Trump 睇過係有減嘅，但係即係你個通脹會反彈啫嘛。咁你而家大概個通脹係2.幾個 %，你彈多些少就應該就真係好難再減咯。如果你話減1-2次，我諗個通脹都會彈咯。其實唔好唔記得喎，通脹係一個即係而家見到係2.7，但係佢哋經歷過Based on hyperinflation 嘅情況，佢哋2.7，佢哋之前係升咗，即係有一年係10%，係咯 CPI 噶嘛，係啊，你個 price level 你係高咗好多嘅喎，你係咪需要時間？即係消化阿 Power 咁成日講話咩 restricted 乜鬼個字眼係咩？唔記得咗咩限制 disinflation 咁咪啲，即係佢係想 restrict 個 inflation 喺一段時間咧，令到你個 productivity 追上嚟。個意思我估係嘅意思係咁咯，因為你個 price level 直線上升，你升過20%啦，咁你而家放緩翻，你唔係跌。你唔係跌翻落嚟，因為你按年㗎嘛，你嗰個 percentage 你升慢咗，你而家話每年升你其實都係喺一個好高嘅 price level 再升咯。咁係啦，咁你咪要等個 productivity 追上去咯。咁你而家係咪即係諗住佢再減，你咁你個通脹再上，咁你 productivity 追唔上，咁你咪死。即係唔知佢係我可能都係 unknown 嚟嘅。係嘅，呢個都係咯，即係。對我嚟講係幾有趣嘅問題啦，因為我少睇呢一樣嘢嘅，真係咯，即係因為對可能我自己嗰個即係對我自己去投資嗰個嘅取向又唔係話真係影響得咁大，但係冇啊，市場氣氛呢啲嘢就係有時就係呢一啲嘅數據説了算啊嘛，即係我都係啊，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我嘅投資係有啲無奈嘅，總係俾呢一啲總係俾一啲嘅數據啦，即係其實唔應該好關我事嘅，但係又關咗我事啊嘛，即係類似係呢一個嘅諗法咯。知道。咁係喎，講起上嚟，咁我哋今年嘅大事回顧都差唔多啦，係咯。即係我哋啱啱都講到，例如下年嗰個嘅加息，即係例如美國啦嗰個息口嘅週期啦，又或者日本啦，甚至乎我哋中港股市啦，你有冇啲咩特別嘅 insight 啊？經過今年之後，對於下一年你哋嗰個嘅投資方向啊，又或者你嗰個 portfolio allocation 會唔會有啲嘅新嘅諗法，定一話其實同之前嗰啲嘢都係差唔多咁樣咧？係咯，你經濟講先咯。我覺得你今年嘅 portfolio allocation 係點？唔係即係咁樣啦。你自己覺得你自己今年有冇咩大方向唔同？今年嘅我今年應該係話嗰個 spend 咗好多嘅時間又好啦，或者係嗰個比重又好啦，即係反而係即係香港或者即係香港啦，有 China 都即係 reflect in 香港啦，同埋日本咯，即係為主咯。即係美股嗰壇嘢咧，因為自從4月嗰件事之後咧，咁當你記得當時咧，即係即係可能跌咗叫咩2個禮拜唔記得咗啦。咁跟住就一彈又彈得好勁，又話咩嗰個咩 SPY 咩 thrust 嗰個咧，跟住就即係嗰個 indicator 唔記得叫咩名，個名有啲難記。我有啊，我哋都有講嘅，我哋 Patreon 有講過嘅，即係係啦。咁變咗嗰度咧，可能就即係咁，我冇乜特別理佢啦。咁只不過有得佢即係 thrust 咪 thrust 咯，咁又冇特登走去即係可能加或者點樣。咁但係反而香港或者日
本就多咗啲嘅即係回顧係啦，舊即係呢一年啦，即係都未完呢一年就係啦個 exposure 或者係啦，咁就多咗啲多咗啲參與喺入邊咯。咁尤其是係我諗 IPO 都係一個好重要，即係 at least 喺7-8月之前，即係就更加重要啦。即係當時嗰個。即係可以容許大家去參與嘅程度，咁依家少咗啲啦，咁但係都仲依家都參與中嘅，咁都會參與嘅，即係 depends 自己咁就睇餸食飯咯，變咗。咁但係即係如果總括成年嚟講咧，咁呢方面其實個 contribution 都多嘅，即係實際上 IPO。即係啱啱要講下 IPO 嘅，係啊，即係啱，因為我哋啱啱講緊嗰啲即係今年即係我哋啲重點，即係個人嚟講啦，咁即係啱啱提到，咁就係即係咩位置，咁我就話即係因為4月嗰壇咁嘅 tariff 嗰壇嘢，咁其實美股我冇特登走去做啲咩特別嘢，咁反而就係中港或者可能日股去慢慢引上去咁樣，即係呢個咁樣嘅即係發生，即係咁樣嘅處理會喺今年發生咯。係啊，即係對於我嚟講啊，咁如果係即係尤其是喺中港嚟講，咁即係可能 IPO 今年就都佔咗一個都大嘅比重嘅，即係喺我嚟講。係有咁噶啦，係啦，即係可能好多人都係啦，大家都係。唔做嘅啫。咁即係上半年啦，話你咁講係啦，咁之後就睇下點啦。咁冇辦法。係啦。下半年改制啦，咁就令到以前有一個回撥機制，而家就冇咗啦。咁係咯，所以就變咗一個抽獎遊戲啦。咁就反映翻我頭先喺度講嗰句，我都冇得中，都冇我份玩嘅。好多人都放棄咗，因為你個資金，你計翻個資金回報咧，實在太低啦。咁根本係冇乜，即係你會計咯。係啊，即係同埋你喺度鬥傻咧，咁有啲人係直頭係我唔玩就算啦。咁錢都唔夠人多，係咪？即係下下都輸手續費咁，即係你如果你話零成本金參與，咁可能都還可以嘅。咁你咪現金飛咯，咁現金飛你即係個機率又再低啲。現金飛咯，咁每次就好似玩抽獎咁樣，撳一手咯，一手試下咯，之後就又冇咯，很抱歉，連續幾日彈出嚟，很抱歉。因為 before 呢個咧，我哋就即係講緊咩？好似講緊即係明年啦，咁即係有咩睇法？咁但係 before that 又諗下自己今年做啲乜先。咁你今年咪就係做 IPO 就最大嗱，唔係都好似都唔係算唔算最大咧？即係我覺得係一部分啦。嗱，以我認識嘅京西就係絕對係最大嘅 breakthrough 嚟嘅。係咪？我其實咩意思先？我今年都唔係今年嗱，你諗下，即係舊你 IPO market 由幾時開始咁旺先？咁你都咁咪就係舊年年尾或者今年咁好合理啊？係咪？唔係旺嘅時候，你之前冇參與過。我有，不過冇，我唔知有嗰啲玩法啫，只可以咁，真係唔知。所以咪對你嚟講係最大嘅 breakthrough 咯，我自己覺得。我都係一樣嘅。我哋阿慧仁又都同樣了解。你以前都唔玩咁。係因為都係嗰句嘅職業嘅關係啊，第一，第二就唔係好信任呢個制度，即係真係嘅。咁但係無奈。當我信任咗呢個制度1年半載之後就冇咗啦，係啦，即係呢個制度原來都唔係好值得信任，即係 at the end 係咁樣嘅諗法啦。唔係呢個都係講笑嘅，但係冇啦，即係又唔可以話成日歸咎我哋偉大嘅港交所去點樣去遷就呢啲大戶啦。但係有時即係我自己會咁樣講啦。股票市場所謂嘅機會咧，都係要自己把握嘅。如果你即係你問我從 IPO 呢個角度去睇咧，就係
你係啊，唔係你遲咗就係你柒咯，即係好似我咁樣啫嘛。係唔係我一樣，即係呢個唔係，所以我遲冇人講緊你。唔係一樣啫，遲唔係遲咗就柒，我都係㗎。我明明我都之前遲好可能多嘢啦，其他嘢。我明明之前有好多呢啲機會去參與啊嘛，但係就係喂我了解太片面，我又唔係好信任。真係冇計啊！你有時咧投資就係要早人少少啦，即係講真。係啊，真係嘅。其實你都可能，你就係遲咗就冇咗嗰10幾20%咁啊算啦。係啊，咁所以就即係奉勸大家就係唔好對單一市場又或者即係單一世界好多偏頗咯。即係我自己覺得機會好公平。即係你要去有呢一個嘅理解把握到，咁你就可以，即係你就可以去善用呢一啲係啊，你自己即係你自己可以 exploit 嘅機會咁樣嘅。即係今年係咯，如果你話對 IPO 市場都係嘅，我即係自從佢今年下半年可能有少少改制之後 ，sorry 啦，咁你又講。咪係咯，即係 sorry 你又趕絕我呢一啲即係冇乜資本嘅人啦，咁我真係I'm so sorry，我想相信又或者想參與，但係我真係參與唔到咁樣啫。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仍然有一定實力嘅話咧，其實都唔係話一定好一件好差嘅事嚟嘅。你機會細咗，同時就係因為點解呢個機會細咗咧？有一啲資本實力不足嘅人都會被趕走嘅，其實喺呢一個嘅 rule 入邊。咁其實你對一啲資本實力足夠嘅人嗰個機會係相等嘅。咁係咯，即係但個 return 佢係咁跌啊嘛，會跌。你就要抽中咧，你得到個 return 都係會比以前係越嚟越少咯。會低。係啦，咁你同埋你見咧，佢而家咧，佢成日斬到咧。得嗰幾千蚊一手咧，你基本上中到都冇用。一手啊，發達啦，3000蚊一手啊，賺幾蚊？好啦，都好，好啦，你升1倍，但係你都係得咁多，類似咯，即係唔係以前嗰啲大家諗住食大餐飯嗰啲。冇啦，嗰啲冇啦，叉雞飯都冇得食，即係叫做夠搭車嗰啲啦，係嘛？係啊。係咯，咁我覺得我同意嘅，對經濟嚟講係一個大嘅轉變嚟嘅。係都係啦。起碼你今年咧，你連藍表都走去玩過啲。今年嗰個係因為咁啱唔知點解有咯。唔係咯。唔係話係我自己都有做。咪係咯。咁爭啲唔記得咗，係。咪一啲係要係咯，要啲 education。同埋都係經驗嘅累積嚟嘅，都係呢一樣嘢。係咯，即係希望大家來年如果 IPO 今日我啱啱即係就喺錄 podcast 之前呢一日啦，都寫咗一啲都寫咗一個 Patreon，都係真係有關今年最可惜，我覺得最可惜唔係，我覺得好彩 In-Silico 真係有上咯，但係我覺得更加可惜嘅卡又上唔到，係啦，即係都係咯，即係啱啱都寫咗一篇有關卡遊嘅遊戲，但係冇辦法啦，佢上唔到我即係你問我心底嗰句啦，抵死嘅，講完抵死嘅，係OK 係咯，咁但係對我哋嚟講就我哋應該要享受佢上市嗰個嘅紅利啊嘛，但係就享受唔到咯。咁我唯有寄望佢繼續努力啦，即係喺預像好似幾年前嘅 PopMart 可以喺一啲好重大嘅監管問題之下可以迎難而上。因為我自己去睇翻啱啱我講，例如卡遊啊，又或者我呢一排一路即係呢1-2個禮拜一路調研緊嗰個卡牌市場入邊。我見到好困難嘅地方，但係我亦都見到好多嘅機會。咁係咯，即係希望卡遊上市嘅時候，我哋都就係佢可以突破呢一啲嘅樽頸嘅時候。我未完全寫完嘅話，未完全研究完，即係我會 keep 住喺呢一度去發展一下，係。
嗯哼，好啊，我哋嘅26年新仔有乜咩26年喎，嚟緊就係好似好遙遠咁樣。就即係因為我同死亡個距離好似近過26年，我成日都覺得，即係經過呢個 Q4 嘅時間，係咯，距離都應該遠咗啦，都係得翻10零日啫。係啊，我死亡近啲嘅，係啊，真係老實講，唔係，但係冇啦，都捱咗成個 Q4 啦，真係係咯。咁到最後一啲自由 wrap up 自由 RIP 時間啦，係啊，係啊，自由 rip 嘅時間，睇下你哋。咁等我問下兩位有冇啲嘢真係可以避免嘅啦，咁都想檢視下今年可能比較做得差嘅嘢啦。咁我自己覺得就應該都係通常就有啲股票係咁升之後就係咁調高個目標價，結果冇走到搭翻晒落嚟，最尾 impact 咗個 return 真係都比較多。係咪講 Pop Mark 啊？我覺得 Pop Mark 就咁㗎啦。但係我其實嗰陣時，即係例如成個10至12月啦，咁我諗 Pop Mark 就係9月見頂啊嘛，即係見頂係講緊呢一年啦，即係我唔可以 roll 佢第日再破頂嘅機會啦。但係 at least 呢一年我諗個頂位係9月係基本上係定局嚟㗎啦。咁的而且確我有好多嘅不論係讀者又好 subscribers 又或者朋友又好啦，都有問喂。你咁柒嘅339個8冇沽過嘅咁樣嗱，先至聲明我336蚊有沽過一手嘅，係呢個第一啦，係有沽過嘅，係啦。但係另外一方面咧，我39沽咗一手，我336噶，係啊低係啊你犀利嘅，但係我會去。係啦，我就會去咁樣回應我呢一啲嘅朋友嘅，即係又或者呢啲嘅聽眾讀者都好啦。即係 let's say 可能佢回撤咗一個好大嘅比例啦。佢話：哇，點解你嗰陣唔沽嘅？我自己嘅答案就話：我嗰陣都選擇，即係當喺高價都選擇唔沽。我有我嘅判斷。我話咁。我當 let's say 我舉個例，330蚊我都唔沽，然之後你話跌到200蚊，你問我點解唔沽？我嘅答案就係我嗰陣時都唔沽，我點解要喺佢 haircut 咗40% 嘅時候，我要覺得沽咧？你係咪從價格判斷一間公司？我絕對唔係。係咯，即係呢樣唔係當然你唔係當然你有唔係當然你有你會真回應唔係佢口痕咁樣問嘅，但係我嘅答案就係一樣咯，即係當我會即係我覺得一個 sorry 啊，因為時間所限啦，咁即係 Pop Mark 我都知大家即係睇好個基本面比較多啦，而 Pop Mark 亦都唔係真係 impact 得我最多嘢啦。其實我想問嘅係耀才嘅。哦，冇啊，咁冇咯。都係同 Pop Mark 有啲相似啦，就係今年升咗幾倍，但係搭翻落嚟又係回咗50%以上嘅一隻股票啦。咁我自己個問題其實就係，其實嗰陣佢即係如果為人應該清楚啲啦，嗰陣又一齊講，我本身個 target 係8蚊嘅，咁為人其實係勒住咗我嘅，即係佢覺得遠超於呢個價啦。咁跟住咁我真係8蚊冇沽到嘅，但係上到10幾蚊嘅時候我就沽咗少少啦，真係好少啫。但係咁就一路揸到而家啦。咁但係就即係高位搭翻50幾落嚟啦。我會諗嗰陣就係將富途個市值就係大概1400億啊嘛。係啊。咁佢最耀才最高炒到280億啦。但係其實佢暫時都仲係乜都冇㗎嘛。咁我會諗究竟嗰一刻係咪諗錯咗啲咩而唔沽出係錯嘅咧？因為其實單嘢未成事啦，又話即係第一就係未成事，第二就係其實你就算螞蟻 take over 咗，你都仲有一大堆嘢要做，你先可能變到另外一間富途出嚟噶嘛。咁我就諗究竟你即係升到280億嘅時候，咁究竟嗰一刻係咪應該沽咧？我覺得可以 at least 一部分嘅，即係如果你問翻我就，但係因為我嗰陣時本身個 position 唔高，係。我覺得 position 高，
呢隻嘢係佔得我個倉比較重嘅，係咯即係少過泡泡嘅。係啦，真係啦。啦。即係呢樣嘢就係最尾個影響就真係都幾大咯。自從耀才懟落嚟，我應該都冇試過 all time high 咯，就係啊，就係呢一個我諗就係 portfolio allocation 8蚊嘅沽，而重要性。家都係8蚊啫嘛。係啊，唔係你勒住咗我個一定係正確嘅，但係我就諗咁到10幾蚊嘅時候，我冇點出到，究竟有冇做錯啲乜？又唔係話有冇做錯，因為嗰陣時係因為一個監管嘅問題，你唔覺得佢有一個同埋你睇你 L 期幾大落去啫嘛，即係你呢啲倉位唔係咁我都多嘅，我本身最高峰係我講股數啦，我最高峰係3萬股啦。咁我而家都仲有2萬股，其實我都等於係好似冇沽過咁滯啦。誇張喎，都唔係對我嚟講好多喎，其實對我嚟講好多。唔係咁我都冇你個高僻咁金豬咁多嘅。金豬六萬股噶嘛，最高峰。長豬真係勁嘅，係咯。咁我冇佢咁多。巴閉啊！長豬10上10落㗎，不嬲都。真係好係冇嘢啦，係啦咁。係啊。咁我覺得嗱，我買嗰陣時候3個幾啊嘛，咁你3個幾3萬股都係10萬蚊啫，3萬蚊啫。咁我都有個即係有個即係，當你話升到16蚊嗰個時候，哇！佔咗如果你成3萬股，佢都咪真係差唔多50萬咁，梗係好撚多啦。咁你真係唔知啊！我係今日我聽嗰個，我其實我瞓着咗聽嗰個無聊節目。嗰個人走去買蘋果嘅股票，係講一傳媒嗰個蘋果先買，鮮魚。佢話升咗，即係升咗個幾，我唔知佢有冇沽啊。但係你可能係1毫子2毫子，你都沽咗啦。其實你都唔知會唔會，可能跌翻晒，可能得咁，我唔知啊。即係有啲即係睇到最後睇下佔你個倉幾多。注碼決定一切。我仲記得黃國英舉個例子嘅，佢話佢有個客啊嘛，佢話嗰陣時咧，佢買過隻股票10蚊買20蚊沽，沽完之後咧一世咧就情緒病到而家咯。嗰隻嘢叫騰訊，賺咗1倍㗎。你 Patreon 有寫過。我諗我今年都買咗幾多類似嘅嘢咯，即係你或者要坐，諗最尾即係佢升到個頂嘅時候18蚊啊嘛，最高又係應該同你一樣啦。咁但係如果即係你剔走咗隻海，因為平時都唔點計入個倉裏面啊，其實我諗耀才都佔咩啊？佔一個幾大嘅 portion 咯，可能過2成之類嗰啲咯。呢個我唔係呢個我分得好清楚啦，就係因為例如 let's say 我哋即係唔好好沉氣啦，即係簡單啲嘢，1分鐘講完 pop mark 咁樣啦。我都佔嗱，甚至乎我喺公開倉位都係一個最 top。但係你問我，因為我先至聲明，即係好多嘢計完之後，其實 pop mark 對我而家嚟講，個倉位20% 左右，甚至更低啦，咁樣 maximum 噶啦。因為呢隻本身錯，係咯。咁我就嗰陣時都好果斷，即係30幾蚊，我有走過，係咯。咁當然買翻之後就再坐過啫，係啦。咁但係冇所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自己嗰個嘅 asset allocation 係點樣？你唔可能將一隻咁 volatile 嘅嘢喺你幾有信心都好，咁 volatile 嘅嘢你唔可以喺自己嗰個嘅 asset allocation 佔一個好大嘅位置，你必須要減倉。正如啱啱銀都係一樣㗎嘛，你咁 volatile，我只能夠選擇喺上個禮拜減少少。我唔係話唔睇好佢，但係我唔可以承受我自己嗰個 portfolio 有咁大嘅 fluctuation。講完就係咁樣，係，OK， 我銀都係減得好少嘅，唔係好減，係要減，係即係你個 asset allocation 嘅問題，冇話錯唔錯，所以到最後尾，你到最後尾好有信心，你應該都要 keep 一個部位，咁你就應該要。我覺得真係可以回想下黃國英講嗰個例子，佢嗰個客，你10蚊升到20蚊就係100%喎。佢減晒啊！
零咯。係咯，X 嗱呢樣嘢就係佢嘅問題啊。但當其時10蚊升去20蚊嘅騰訊係一個垃圾股票嚟㗎。係當其時係，你唔知佢變成係。咁呢個冇辦法喎。之後你700蚊嘅騰訊係講緊拆咗股嘅騰訊嚟，佢當其時係乜都冇，嗰10蚊變20蚊，可能你講10萬20萬，而家可能講緊幾千萬嘅嘢嚟喎。其實係佢係一世都係，即係你冇啊，你冇可能做到嘅咁精準㗎啦。你只能話耀才係一隻即係有投機性嘅股票，咁你咪唔好。即係你自己決定究竟係最多你接受到幾多嘅倉位咯。我嗱 Pop Mark 咧，講真，10蚊嘅 Pop Mark 咪即係廿八蚊嘅 Pop Mark 咧，同而家200蚊180蚊嘅 Pop Mark，絕對唔係同一間公司。不可同嘅異語，絕對唔係同一間公司。我當其時我只係接受到20萬30萬。係啊，一樣咯。係20萬30萬。係咯，一樣嘅。都係就係咁咯，即係我覺得有個譜咯，係有個譜咯，即係我唔知冇對錯咯，所以呢樣嘢你唔好諗。咁我再呢答多個對錯。咁你柏林，你哋會唔會覺得係咧？呢柏林係我2年前嘅錯誤嚟嘅。又係類似差唔多嘅情況啦，4-5蚊啦，咁買完啦，跟住升到10幾，跟住又係走得好少喎，跟住又搭翻晒落嚟。唔係你唔係走晒咩？你17蚊。呢個係我嘅錯誤嚟嘅，即係自己諗冇翻。走晒。係咩？咁即係得我走晒啊！我剩翻。唔係嗰鑊啊！今年嗰鑊定上年？今年冇，今年邊有17蚊啊？我冇玩。傻豬嚟嘅，今年邊有17蚊啊？咁仇視嘅一隻股票。應該係5個幾升到13個幾。係啊。跟住又係同隻耀才一模一樣，就係喺高位度放咗滴，跟住又打回咁。嗱，咁你又做多咗，咁你自己又要檢討下啦，因為你熟悉柏能啊嘛。嗱，呢個我就建議你。我就因為太熟悉咗，我係啦，你就要檢討，我就會建議你檢討下啦。因為我就叫做，但係一隻幾倍 PE 嘅股，就算你升咗1倍啦，佢都係幾倍 PE。咁其實點樣去 price 呢樣嘢咧？長見為人幾日之後嘅文章咯，我講我係咯，即係一個如果你答翻你個問題就話我覺得即係睇個 macro trend 即係唔係我睇個行業啦。咁當其時我哋玩嘅柏能係講我哋掘礦嗰陣時候嘅柏能啦。咁佢個 driving factor 咧就唔係而家咁樣咯。而家佢已經你唔好掘礦啦。AI 又唔關佢事啦，佢剩翻 gaming 啫喎，其實係，我就覺得佢個跑道已經係同以前唔同咗咯。以前你掘礦，你 ETH 咁升法，你每個礦工賺到賠本半冇，你嗰啲礦卡就係咁啊，你嗰啲卡咧就係一個寶藏嚟嘅。你升上去，你盡量你係立得幾多，你係一個礦工，你知道你退場嘅時間點。但係而家你個 factor 剩翻就係一個 value 嘅一個 trap 咯，可能你就係1倍變2倍，2倍變3倍 PE 嘅嘢咯。咁你遊戲你玩得幾多啊？你可以幻想個空間係幾多？我唔知啊。呢個即係我覺得同以前掘礦嘅跑道真係唔同，即係冇晒。你話調翻轉去玩耀才你話需要時間去變，但係你諗下喎，其實螞蟻要改造一間公司，你睇佢過往佢幾次改造得好快嘅，其實因為你要一個 Apps 你去照抄，你睇最近陣間大家講下老虎證券，老虎證券最近有數嘅，你 refer 我 refer 你咧，又唔知1800蚊收啊！係陣間可以互相。我係咪後自己 refer 啦。仲有係啊，包埋啱問下你先。係啊，我哋可以互相咁玩咧。咁一個禮拜可以賺600蚊添。好需要啊！我需要啊，你啊，黐線嘅你而家唔好講笑啊！都係啦，咁都差唔多啦，都問咗啲問題，亦都回顧咗
係啊，好啦，咁到最後我諗係咯，即係都係呢一個啊！我相信有一啲嘅聽眾都會喺度問，哇，點解我哋個幾兩個月都冇錄過 podcast 喎？唔係，其實又唔係我哋第一，我哋唔係唔存在，我哋不嬲都存在嘅。只要大家去濕我哋嘅 Patreon 嘅話，知我哋嘅諗法咧，仍然有好多嘅好新鮮嘅嘢可以。先唔使濕 Patreon 住啦，睇 follow 我哋 Facebook 都見到我哋仲存在嘅。都係嘅，係啦，我哋 Facebook 都好活躍嘅，我哋 Facebook 都好活躍嘅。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就係係咯，即係至於錄音嗰方面啦，咁當然大家都可能好掛住我哋各位嘅聲音嘅，我估啫，係啦，咁咪係啦，咁但係我哋將來嗰個嘅即係 podcast 嗰個發展啦，又或者錄音發展啦，可能真係會有啲更加吸引你哋嘅耳朵嘅形式，即係例如一啲專題報導啦等等嗰啲。咁可能我哋未必會話每個禮拜啊，又或者好頻密咁樣更新嘅。但係當你哋聽到，你哋一定會獲益良多嘅。咁呢一樣嘢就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嗰個嘅錄音嘅後續發展啦。咁我哋就會適時喺 Facebook 又或者喺 Patreon 等等嘅媒介嗰度公佈噶啦。咁所以大家完全可以繼續留意下我哋嘅後續發展嘅。咁希望大家2026年都等陣先，係咯。Outlook 我想講係喎，好啊。我明年咧，我係會做多些少日本股票嘅，因為頭先講高少，即係其實係一個即係幾有魄力嘅首相咯。佢有唔少嘅政策咧，其實係幾利民或者利國或者利全世界。咁即係之前喺 Patreon 有講過一啲南鳥島嘅一啲發展啦。咁或者好多其他樣嘢，我會嚟緊明年會寫多些少，但係我自己個可能明年會做多些少日本股咯。咁可能會將一啲唔係咁 core 嘅香港股減些少換過去咯，就係呢個係我對明年嘅 Outlook 嘅一啲諗法。你話再補多句美國嗰個頭先話係咪 bubble 我唔知，但係AI 有樣嘢就係究竟 AI 個估值，你投放咗咁多落去，大家抌咗咁多錢，將大家嘅利益捆綁埋一齊。阿 Sam 哥成日走出嚟。咁將大家嘅利益捆綁埋一齊，但係你究竟create咗幾多利益，同埋呢啲利益咧，你除翻你個分母，你個分母好撚大嘅喎，你大家都係咁狂掟錢落去，你究竟對邊個 ROIC 係幾多咧？我好想知啊！咁我唔知究竟或者大家或者問下對方啦，即係你用開 AI 嘅。究竟 AI 係咩咯？究竟 AI 係咩？點即係你唔好答我 AI 係一個 bot 咯，係。究竟 AI 係乜嘢？係 AI 係乜嘢？係即係你問下呢啲哲學。帶來的價值是什麼？即係頭先我講幫助我哋好多工作乜，但係究竟 AI 是什麼咧？咁你個回報究竟 at the end 你係唔可以攞得翻咧？咁你自己問下自己咯。我哋明年再解決呢啲問題咯。絕對同意，非常期待。係啊，咁冇錯，係咯，即係係啦。我哋今個哇，香港最繽紛嘅2025 wrap up 差唔多啦噃，係咯。咁我哋就。係咯，最後尾係啦，哼個杯先啦，係啦，我哋都好耐冇咁樣哼個杯啦，係用呢一個玻璃杯嘅聲音完結我哋今年嘅香港最繽紛嘅 podcast， 係啦，祝大家什麼新年快樂，聖誕快樂，耶穌祝福你，好嘛？講完係啦，好啦，加油，多謝，完，拜。